今日嚟拍嘅呢一間咧係全新嘅星耀一期5棟2502嘅3房，115平方。我哋依家睇到電視櫃呢一個位置咧，業主整咗比較實用形式嘅。成間屋嚟講咧，溫馨實用，而且嚟講，我哋所睇到嘅業主都全部贈送嘅。大廳做咗吊頂，亦都係做咗一個風管機呢個空調嘅。陽台東北朝向，望出去嘅景觀咧，亦都係比較舒服嘅。咁可以睇到大廳嘅呢一面牆，亦整面嘅都係藝術出嚟嘅。所以嘅話咧，成間屋咧呢個空間度同埋咧入嚟嘅間隔咧都係比較溫馨，而且嚟講上檔次嘅。咁呢邊嘅餐台咧就去到咗2米嘅餐台嘅位置，呢個倒台係咪比較舒服啊？嚟到咗呢一個入戶嘅鞋櫃同埋餐邊櫃嘅呢個位置，咁可以睇到啦。咁啊擺咗上嚟咧，亦都會發覺餐廳呢個空間咧係比較大嘅。廚房呢度咧亦都整咗呢個窗個位置咧，係顯得呢個廚房咧係比較舒服、比較光猛嘅。咁仲有咧就係廚房呢度未整好嘅。3間房嚟講咧，全部咧都係已經係裝咗空調噶啦。我哋嚟睇下第一間房嘅話咧，係上咗空調、上咗衣櫃同埋擺好咗床嘅。咁啊真係形成咗拎包就可以入住啦。其實咧，業主咧喺呢一個走廊呢度咧，都係做咗個吊頂嘅。咁啊，洗手間呢度咧，可以睇到洗手間呢個裝配度都係比較靚嘅，而且嚟講咧，呢個空間咧都係整得比較好嘅。我最中意嘅咧就係佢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呢個洗手間咧，仲係有個浴缸嘅，所以嘅話咧，業主喺呢方面咧係整得比較好嘅。想你喺忙事業嘅同時翻到嚟咧，真係可以釋放下身心嘅。咁主人房呢個衣櫃嘅位置咧，係咪整得都係比較 OK 噶？而且咧，床同埋空調全部都擺好晒噶啦。所以嘅話咧，整間屋嚟講咧，確實係比較溫馨舒服嘅。全屋做咗吊頂，全屋個空調全部都安排上啦。真正係省心省力嘅一間全新嘅3房。如果話你都喺度睇緊3房嘅話咧，你千祈唔好因為一時嘅將就而去買咗其他嘅，不妨嚟睇下呢一間星耀一期呢個3房2衛啦，全新裝修，今日開始正式上市嘅，依家賣緊個價錢96萬嘅。如果話你想傾價錢又想睇房嘅話，你嚟聯繫大房睇房啦。